咁所以喺物質世界裏邊咧，我哋係個被地心吸力啊，我哋好 enjoy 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人若果一個地球若果冇地心吸力，我哋周圍飛咧，飛出地球之外，我哋就會迷失喺太空，因為太空太大啊。但係有地心吸力，我哋可以坐啲穿山車、過山車咧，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，好多人覺得好開心。人就唔屬於個靈界嘅，所以就唔可以摸靈界，亦都唔可以拜天使、曳嘅天使，嗰啲拜鬼、拜嗰啲拜神、拜鬼。我哋敬拜嘅唔係嗰啲假神，我哋拜敬拜上帝。上帝係代表係中國好開始嘅時候就已經俾一個名稱。呢個上帝就係呢個創造者嚟嘅，亦都唔好拜好嘅天使。好啦，我人喺物質世界裏邊呢，我哋受科學定律嘅保護啦。咁呢個物質世界初就未有科學定律嘅喎，亦都未有人嘅噃。咁上帝就喺個6日裏邊呢，就開始創造科學定律啦。咁下一節呢，我就會講埋創世記第1章下邊嗰幾句係咩意思。咁然後再講嗰個創造嘅次序，個次序唔可以亂，一亂咗呢，我哋人就唔可以生存嘅。呢個同科學界所知道嘅係完全吻合。唔好忘記創世記係4000幾年前寫嘅，到今日21世紀，科學家先知道原來創世記所講嘅嘢呢，有好多嗰個次序呢，嗰個係一定要咁樣嘅。若果唔係咁樣，我哋人類就冇法子生存。等一陣再見啦。嗱，我正話講咧，起初上帝創造天地，個天係有幾個天嘅。物質世界科學家話有2個天，咁啊聖經講到第3個天，我自己個人相信咧唔止嘅，但係冇提到，聖經就係講3層天。呢第3層天咧就係靈界啦。呢個保羅所講嘅係天堂。咁有好多人佢話上耶穌去天堂咩？究竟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嗰個靈界咧有個地方叫做天堂，而我哋人咧就係靈魂同埋身體3部合埋嘅。我哋嘅身體就係我哋呢個軀殼啦，個魂就係我哋嘅意志啦。有啲人中意食鹹嘢，有啲人中意食甜嘢，有啲人中意食粥，有啲人中意食粉。嗰係我哋嘅意志，我哋嘅選擇。呢個我哋嘅人嗰個魂啦。乜動物都有魂㗎，啲貓啲狗有性㗎，但係唔同人同貓狗嘅地方唔同嘅地方就係人有第3樣嘢，第3樣嘢叫靈啦。嗰個靈咧。上帝係做人嘅時候，擺一個靈喺入邊咧，係同上帝溝通嘅。當一個人死亡嘅時候，個靈就會離開個肉身，個魂同埋個體咧就會腐化、被埋葬、被火葬，人個軀殼咧就玩完啦。但係人嘅靈咧就唔會輪迴啊，唔會 recycle 嘅。人嘅靈咧，上帝就唔俾一個人嘅靈而冇身體嘅人嘅靈喺天空飛來飛去，或者傳落一個物質世界，因為咁樣咧就好危險啦。即係變咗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咯。所以神就將嗰啲靈啊，人嘅靈咧，將佢困住。信耶穌嘅人咧就困喺天堂，唔信耶穌嘅人咧就困喺陰間。咁喺度做咩咧？係等2樣嘢。等第一攞翻個身體，因為一個人若果冇翻個身體，佢就唔係人嚟嘅。第二咧就等候審判。咁即係話人死咗之後咧就唔會做天使。更加唔會做鬼，鬼係墮落嘅天使，係邪靈。我哋人唔會做到嗰啲地步，係困住嘅。一個人死咗之後，佢唔會知道地上邊係發生啲咩，或者佢後代，或者佢子女，或者佢個配偶會做啲咩，我哋唔知嘅。你同我講嘢，佢亦都聽唔到，係完全係隔絕嘅。一路等候去審判，等候迎見我哋嘅創造者。咁呢個就係天堂啦。點解我相信唔止3個天呢？因為我相信神有佢嘅領域啊。佢係最高嘅，有幾多層呢？我哋唔知，聖經冇講呢，我就唔敢去諗，立亂去諗啦。我知道唔止，天堂以外仲有啲更高層嘅，但係如果聖經唔講呢，咁我就停喺呢度啦。嗱，咁起咗神創造天地呢個空間呢，就接咗到講到靈界同埋個物界。物界有啲嘢，淨係空間啫喎，乜嘢都冇喎，時間都冇喎，所以你唔可以將個天地呢係解釋成為宇宙，因為宇呢就係空間。就咧就係時間，呢個時空啊，我哋喺呢個宇宙裏邊嗰個所謂時空咧，嗰時未有嘅。好啦，第2句啦，地是空虛混沌，空虛混沌即係話呢個空間啊。嗱，點樣講空間咧？即係摩西寫摩西五經嘅時候，佢唔能夠
好似我哋現代人咁有時間有空間，即係啲人唔識解㗎，所以用天地呢個字咧嚟代表嗰個空間。呢個空間係地係空虛混沌，即係話呢個空間咧係冇科學定律嘅，係冇用嘅。咁英文聖經就講得好清楚，個地係冇形狀嘅，The earth is without form and void 係冇用嘅，冇科學定律冇用㗎，冇用㗎。一個球賽有啲球員有公正，但係冇個玩打球嗰個定嗰個規矩冇用嘅。呢場球賽係嘥氣嘅，嘥時間嘅啫。地是空虛混沌，淵面黑暗咧，就係最好嘅形容呢個空間係連光都冇。淵面黑暗，咩叫淵面黑暗咧？即係個深淵個面係黑嘅。嗱，你諗下深淵個面若果係光嘅話咧，嗰個深淵嘅底咧都黑㗎啦。太陽喺正午嘅時候喺天空曬落嗰啲水嗰處，你未水潛水100尺或以下咧，你根本睇唔到你有幾隻腳趾。咁即係話，若果深淵個面係光嘅，深淵個底係黑嘅。你而家諗下，假如深淵個面係黑嘅，淵面黑暗，你可以想而知深淵個底係有幾黑。呢個係最漂亮嘅形容冇光嗰一句説話嚟嘅。冇光即係冇光。神的靈運行在水面上，咦？好似有水喎？錯。科學家佢話：我哋呢個宇宙嘅來源，首先有空間，跟住有時間，跟住先可以有物質。冇時間係唔可以有物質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物質係原子，原子有個核子，然後外面核子圍繞核子嘅外面係有電子，電子去圍繞個核子嚟轉嘅時候，有相當嘅速度。冇時間何來速度？根本冇可能有物質。所以神的靈運行在水面上咧，英文聖經就話 The Spirit of God move on the surface of water， 即係話神嘅靈啊喺水嘅面上面咧係喐來喐去。嗰陣時若果未有水，水即係 H2O 啦，就兩個氫氣一個氧氣啦，未有物質嘅時候，你睇原文咧，佢就話神做咗嗰個靈界，然後繼續要做個物質世界嗰種嘅氣概啊，嗰種嘅 urgency， 神要希望咁樣做嘅係好似水勢一樣，係冇人可以阻擋嘅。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咧，就係黃河之水天上來。如果去過多倫多同埋紐約交界嗰個尼亞加拉瀑布咧，你去到嗰度你就諗住啲水點樣接啊？一瀑布啲水咁樣冚冚聲落嚟，你揾隻杯去接啊？你帶埋個沖涼缸去接水啊？你接得幾多水啊？你冇得阻擋嘅。神的靈運行在水面上，神做咗個物質，做咗個靈界，然後開始做物質世界嘅時候咧，嗰啲天使喺度喝彩啦。正話提過咧，天使喝彩咧，天使睇住神做物質世界嗰個過程啦。咁就神嘅靈運行在水面上，即係佢要做啦。咁啊，神説要有光，就有了光，因為冇光嘅，冇光就神要做光。呢個光咧就係光嘅物理學啦，或者光子啦 （photon） 啦，或者咧係磁電場啦。磁電場裏邊咧有一個窗門咧，就係人眼可以睇得到嘅，嗰個叫做光。光就叫做 visible light， 係看得見嘅光。但係有啲地方都看唔見㗎，因為譬如紫外光啊、紅外線啊、微波爐嗰啲微波啊、宇宙光啊、X 光嗰啲人眼係睇唔到嘅。但係神就做咗，唔單止做個光，仲做咗整個磁電場嘅物理學。嗱，聖經唔係一本科學嘅書籍，你唔好以為從聖經可以學物理學，但係聖經係合乎科學定律、科學嘅挑戰，佢有道理嘅，佢有邏輯喺處。好啦，神説要有光就有了光。神做光嘅主要目的咧，就係將光同埋暗分開。有啲人問佢話：喂，嗰時未有太陽，點會有光咧？咁我太陽係發光體，光就係光嘅物理學。發光體同埋光係兩件事，即係好似我哋人發明飲咖啡咁。咖啡唔係咖啡壺，先有咖啡，然後先有咖啡壺噶嘛。咖啡壺係攞嚟煲咖啡、沖咖啡同埋裝咖啡噶嘛。